等等，好啦，可以離開呢個鳥下。擺低咗車，就攞腳行啦。有新嘢。強得啲過分先。咁行啱㗎。咁就向呢個火箭村，哎呀，去唔到，含 Q 啊你哋！呢個太空探索嘅任務，佢有武器啦，睇下有冇做嘢賣。冇乜用嘅嘢。有神喎咁樣。Exit 係啲冇用嘅 barrier 啊嘛，因為我哋有 enemy skill 有逼卡，買少少 tanks farm level 上有用。
作為一個 RPG 嘅探險者，搜索民居是必須的。聽到有人 send Facebook message，急下先。咁啊，可以行幾多行晒啊？唔係喎，應該係啊，呢間都可以穿㗎。打冒險啫，走唔走你屋企？係太空探索計劃，我又聽到 Facebook， 大概嗰啲嘟嘟咁樣直播唔知啊，聽唔聽到？呢度係咪有怪？噔噔噔噔噔噔，點啊 Captain？應該改做 SED。開門見山，做咩啫？都飛唔起嘅呢家嘢，仲要唔 Q 睬我。
嚇咁搞怪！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嘅。女人呢邊？自己嚟唔得，走。仲有咧，噴翻晚，不是後面有黑啊。冇嘢執，又冇嘢執，又唔知之後應該做咩。Captain 又唔睬人。出攤再翻嚟試下先，唔關事啦，明顯。條友其實想睬我，但係個判定唔啱啊！你。果然係。你有機會嘅。天氣哦。灰咗佢。
出嚟啦，女人。講下古仔先。真正整翻倒數鐘啫。唔俾我撳走喎，一定要睇佢，睇佢好頭痛嗰個樣。好攰。冇㗎啦，食嘅啊。Tres, dos, uno.食嘅。即係當年點可以花大錢去 render 啲咁嘅 3D 片？即係你講緊而家 render 咁嘅質素啲片都要相當嘅資源，相當嘅錢。97年啊，大佬！你嗰陣時即係一隻 CD 640咩已經係最大嘅storage。
即係 portable 啦嚇。你 hard disk 可能都係，我嗰時都唔知有冇，都係2G 4G 咁嘅。97年2G定4G，未必有嘅。我記得我細個啊，你空100M 出嚟裝啦，呢個《金庸群俠傳》係超困難嘅事。我連真係冇啊，真係100M都急唔到出嚟。大佬，你而家100M係咩嚟嘅？求幾隻手指都有剩翻呢個數，低能啊！可以打下肥佬啊！點會啊？你捉我嘅啫。正到爆啊！佢證明有直升，有直升機有成。走啊你！奧丁係為你而唱嘅。係啊，快啲啊！點啊？跳咩舞啊？打完，係最尾俾火車撞死。
咁啊，大佬，佢想輕機喎。走咯，唔知邊個揸啊？我冇理啦。即係話C喺度就C頭先在出邊啊，爛交跌咗咪。神牛兵幾強，冇見到射中喎。之前係啊，劇情關係。駕駛艙嗰度都係冇人。諗咗將個飛機當船用嗰啲有天才，但係大家一心諗住，我可以飛，就係咁啦。係 Temple of the Ancient， 睇你唔知邊。我直頭係擺你喺五台。我翻唔到去舊嗰度好似。O.K. 要翻到，但係北邊大陸就應該去唔到。Ancient Temple 喺右下角嗰度應該。而家佢去咗五台玩咗先。去五台玩之前要掹攀啊 West 13上練下啫。冇所謂啊，之後慢慢冇Material都會俾人偷晒，裝唔裝都冇所謂，唔裝嘢。
勁呢個。要化開。C， 然後走，聽日先玩。好，拜拜。No 啊，I have just enter 舞台，yeah。